大家好，我係貓哥啊！嗱，今集咧就係最後一集 MDX 嘅壓軸嘅出場嘅車款啦。咁其實係一部好特別嘅車嚟嘅。咁佢係由改裝拎去到而家有成品嘅出現啦。咁啊非常之特別嘅一款車。同一時間我亦都會喺我嘅留言區咧，大家有機會可以留意下啦。咁就會公佈翻邊3位會攞到我嘅一啲小禮物啦，咁亦都係我開箱過嘅一啲車啦，咁記得留意啦。咁今集咧，我哋會去透過了解 D Model 嘅世界，去了解佢哋對於車齡以及車款嘅一個了解啦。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，CLS 啦 ，and the English subtitle has now available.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. Let's go. 咁 D Model 咧可以話係台灣第一個咧係喺1:64嘅改裝嘅一個品牌嚟㗎啦。咁以高質素、高精密度見稱嘅。咁同一時間咧，佢喺安裝方面咧亦都有顧及到好多新手嘅玩家啦，令佢哋可以喺輕鬆安裝嘅情況下咧製作出獨一無二嘅款式啦。咁其實近年咧，佢亦都有同個 Mini GT 去做一個合作啦，咁亦都喺唔同嘅台灣嘅模型改裝展啦，一啲唔同嘅展覽入面咧出現一啲 crossover 嘅版本啦。咁由車齡演化出變成車款嘅成品咧係較少見嘅，咁出嚟嘅成品咧大家都有目共睹啦。咁唔講唔知喎，呢一個牌子咧係第一個咧係俾呢個 Discovery Channel 咧去做一個採訪啦，同埋一個改裝嘅，令大家可以睇到，喂，原來1:64嘅改裝文化興起咧會係點樣啦。咁佢哋一直都好努力啦，去做唔同嘅改良啦、設計啦以及款式啦，直至到今日咧亦都睇得到今日更加多嘅精密款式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已經見到呢盒嘢啦。咁其實呢盒嘢咧係今次喺 MDX 展覽入面咧，一共咧出咗幾款車嘅。咁我當中揀咗其中一款啦。咁好犀利嘅，其實我覺得咧由車齡去演變成為限定商品呢件事咧好神奇嘅。咁最少啦，我真係冇乜點聽過呢一樣嘢啦。咁平時我哋都係透過第三方嘅一個廠商啦，去買一啲車齡翻嚟進行改裝啦。咁有時候我哋成日都講話成個完整性嘅。咁首先第一件事啦，大家會見到呢一個質感咧，係可以話非常之豐富嘅一個質感啦。有做到一啲黑我哋叫做深黑嘅黑線啦。整體嘅包裝咧有啲似 Alcantara 嘅質感嘅，令你成個感覺非常之完整嘅。咁好啦，我哋打一架車俾大家睇下啦。好啦，咁大家見到呢部車啦，咁其實呢一部咧就係LB Works 嘅林寶堅尼 Huracan Evo 2嘅 V2 嘅版本啦，同較早之前咧喺台灣嘅 SGT 嘅呢個展覽入面嘅款式亦都相若啦，只不過喺顏色上面有少許嘅唔同嘅。嗱，咁今次咧，我點解會揀呢部車？因為佢採用咗一個鴛鴦鈴嘅設計啦，非常之特別嘅。咁前面咧就採用咗一個 Turbo Fan 嘅設計啦，後面就用咗 BBS 嘅亮黑色嘅款式嘅。咁經過咁樣加裝之後咧，成個街頭嘅風味咧係更加濃郁啦。咁真係正所謂換咗隻腳咧，真係成架車會唔同晒啦。咁D Model 嘅細節位咧，真係唔係話即係20-30蚊可以媲美到嘅嘢嚟嘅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首先第一件事就係我哋見到從反光嘅位置啦，可以睇到 LB 個亮黑色嘅表達咧，非常之靚啦，亦都好接近真車嘅效果。好啦，又嚟到咧，就同大家示範下點樣裝 D Model 嘅鈴啦。咁首先咧，呢個盒打開咗之後咧，會有一系列嘅配件啦，包括有啲咩咧？車鈴啦，呢個唔需要講啦。一個送俾你嘅水貼啦，咁我哋等你可以安裝喺啲車上面嘅嘢啦。咁呢包嘢係咩嚟嘅咧？呢包嘢其實咧係可以調校角度嘅，例如由-4度去到-8度嘅 camber 咧，都可以喺呢度見到啦。咁我哋事前準備咧，當然就準備幾樣嘢嘅啫。其實咧就冇乜特別嘅，最緊要我就中意用 boot tab 嘅，所以就會放咗喺呢一度啦。咁其實首先咧打開咗之後咧，我哋會見到一份說明書啦。咁其實呢份說明書我都覺得幾貼心嘅，同埋幾友好嘅，就會放到話俾你知嗱。啱啱我講嘅嗰啲片咧就係有呢個作用啦，可以由
負4度去到負8度，或者喺其他角度任自然調校嘅，咁我可以喺呢度可以睇到啦。咁背面亦都講俾你知啦，咁其實呢一個位咧係可以透過去更換而去營造唔同嘅效果啦。呢隻 link 咧你可以黐死佢又得，或者推動佢都得嘅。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開始啦。好啦，咁啱啱咧就攞一隻拎出嚟啦。嗱，大家會見到咧，其實會有車拎嘅部分啦。大家陣間晏啲咧都會喺個部件上面睇得非常之清楚啦。咁其實就非常之靚仔嘅效果。大家會見到咧，會從唔同嘅角度咧，會見到其實佢係有一個邊框位置嘅反光位置睇得非常之清楚啦。咁亦都非常之精緻嘅。啱啱都喺啲 shot 入面都睇到噶啦。咁嗱，其實咧呢塊片咧就係啱啱所講嘅呢塊片啦。大家會見到咧係。呢一塊片咧，其實可以進行更換嘅。咁啊，我哋可以換唔同嘅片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0度嘅設計啦。咁值得留意嘅部分咧，就係呢一個剎車碟嘅部分啦，相當之精緻。開窿嘅部分咧，平時我買開嗰啲40零蚊嘅剎車碟咧，佢嗰個開窿咧係可能直不甩嘅，但係呢個咧好明顯係有一個螺旋紋嘅設計嘅，大家會見到。所以咧點解會有分別咧？就係咁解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事不宜遲咧，就會裝俾大家睇咯。好啦，咁第一步咧，首先我哋就啱啱拆晒車啦，咁啊而家亦都展示完啦。首先我哋合翻埋架車先，咁啊有啲朋友仔就會問我，喂，其實係咪好難玩噶改車拎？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嗱，我玩靜態嘅就會比較容易嘅，咁但係相反地，可能要玩推得喐嘅咧，就會係另外一種風格啦。咁啊，其實我哋都係好簡單嘅啫，就咁上翻螺絲。因為其實咧，我自己咁睇啊。玩推得喐咧，又係另一種姿態嚟嘅。咁但係我自己嘅中意嘅咧，就係展現佢嗰個美感為主啦。咁所以咧，一定係針冇兩頭嚟嘅。我成日都講嗰句，所以只可以係一個即係帶到一個最好嘅效果俾大家睇到啦。咁而家首先裝翻個螺絲先。咁我自己就唔會話中意玩 camber， 因為始終呢架寶馬就唔需要玩嘅。咁嗱，好簡單嘅啫，補貼啦，噏咗上去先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睇翻究竟呢隻拎係點玩嘅。哦，呢份係頭嚟嘅，佢有分頭尾噶吓。咁咧就而家裝落去啦。咁跟住呢隻拎再套上去。咁咧就可以營造翻你想要嗰個效果啦。好啦，啱啱咧就安裝完成整體嘅效果啦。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好似佢大隻咗少少啦。嗱，我自己咁睇啦，有少少大隻嘅，但係咧佢所呈現出嚟嘅 camber， 所以佢點解嗰隻拎會有 camber 位咧？就係貨你可以做一啲八字腳嘅效果啦。咁但係我自己咧就中意做翻呢一個正統型嘅效果。好啦，咁咧我哋睇到啦，啱啱咧呢一部車就係用上林寶堅尼嘅效果啦。而呢一架寶馬，我哋啱啱有介紹過嘅寶馬旅行版 M3咧，就係安裝咗D Model 嘅另一款。咁啊，我自己作為一個 BBS 嘅，你玩得寶馬就係 BBS 噶啦，呢個定律嚟噶嘛。咁今次咧我亦都買咗另外一套 BBS 嘅車拎嘅，大家可以見到安裝咗之後嘅效果咧係非常之豐富，所謂一低遮三醜啦。咁而家我可以遮三醜啊，成個感覺係完全唔同晒啦，靚仔咗好多啦。咁嗱，車拎方面咧，其實咧 D Model 咧喺一啲細節方面咧，其實係留意咗好多嘅，包括咧我哋叫做喺offset 啦嘅鐵圈嘅位置咧，係有做翻多層嘅刻畫嘅。因為一般咧，我哋成日都講話鐵圈可以營造到嗰個內部嘅立體度啦，咁深入度咧亦睇得非常之清楚嘅。咁嚟到呢一款BBS Link 咧，亦都有顧及到好多細節嘅位啦。因為其實 BBS 咧過往亦都大家知道佢係以好多爪而見稱㗎啦。咁喺一啲細節位置咧D Model 喺呢度可以話發揮得非常之好嘅。嗱，咁其實呢一部車大家會話喂，其實推唔推得喐？我可以話俾你知係推唔喐嘅。點解咧？因為要透過呢一種方法咧，先可以完美咁表達到成個車嘅效果啦。咁呢個咧都係我想要嘅嘢嚟嘅。
好啦，咁大家已經睇下成條片啦，希望呢一條片咧透過D-Model 啦，去令大家去有一個啟發，就係話可以願意去買一啲唔同嘅 link 去改造一部屬於自己嘅款式啦。咁真係一隻 link 係咪應該講一套 link 令你可以改變成架車嘅整體輪廓、線條、姿態以及各樣嘢嘅。咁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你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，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。最緊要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。最後歡迎你訂閱我個頻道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